Hi，我係二玲，今日煎香茅豬扒。配料我哋要準備少少洋葱、5片蒜頭同埋2條香茅嘅，全部擺入攪拌機攪碎佢。豬扒我係用急凍嘅，揀梅頭呢就會比較腍，抹乾啲水分，跟住豬扒呢每邊用十字刀背敲打佢，咁樣你煎出嚟嘅豬扒就一啲都唔柴噶啦。烤好啲豬扒之後呢，我哋就擺入打碎嘅配料，加入調味料，如果有椰糖就更加好啦。捉均勻之後再落少少油，冚上保鮮膜之後擺入雪櫃冷藏5個鐘以上，隔夜更加好。醃好嘅豬扒煎之前落少少生粉，平底鑊落油，豬扒平鋪擺入去，中大火煎一邊金黃色，跟住再反煎另外一邊。兩面煎金黃色之後呢，我會冚蓋轉細火，每邊再煎佢1-2分鐘，咁樣就唔使驚唔熟啦。咁樣就煎好啦，你睇下啲顏色幾靚。將豬扒剪成一條條，咁樣煎出嚟嘅豬扒呢係非常之腍㗎，一啲都唔柴。呢個配方呢，我下次試下用空氣炸鍋整，應該會更加香㗎。我想同你哋分享一件事，就係哥哥生日嗰陣呢，佢喺網上面揀咗一間西餐廳，我哋食咗1000幾蚊，但係全家食唔飽。睇下我哋食咗乜嘢？埋單1400，跟住7折之後1100。食完之後買咗個披薩返屋企食，成家先飽晒。